Hello， 大家好。點解我唔 show 我個樣出嚟呢？因為呢，有一啲特別嘅嘢，所以我唔可以 show 出嚟啦。Oh my god！ 我而家勁肚餓。跟住呢，呢次呢就會介紹5個 glitch 啦，5個 glitch 唔係5個 glitch， 仲有 trick。即係其中一個 trick 我已經做咗啦，所以我唔 show 個 body。即係第一個 trick 咧就係俾個人多，係咯，俾個人多知道咯，我估係咯。之後咧，我哋有女巫，一啲金即係唔知水桶咧，仲有好高嘅嘢啦。即係首先幫人掘一啲窿啦，之後咧將啲跟住將啲水桶擺喺度啦，之後咧就將啲嘢咧就要起兩個嘅嘢。要兩個高嘅，之後咧係咪正常嘅女巫會攻擊你嘅？你可唔可以掟好啲咧？女巫，都掟咗好多下啦，你冇資格做女巫，即係會攻擊你啊！但係不過佢反而射唔中，你睇下。你射得中啦！跟住唔同佢玩啦。之後我將呢個女巫攞咗出嚟啦。之後我匿埋喺急筍裏邊。你睇下，佢唔知我喺裏邊㗎。你放過我。但係當我行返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就要過嚟攻擊我咯。嗱，好明顯，跟住我要殺咗佢啦。有冇掟準啲咧？冇錯。即係呢個就係 glitch 啦。同樣呢啲高嘅草咧都可以做到同樣嘅嘢啦。原來呢啲做唔到啊！OK， 高草係做唔到嘅，金筍就做到。咁我金筍簡單啲啊，當然。等下先，你仲喺度喎。第一就唔準，對唔住，死咗。跟住下一個 trick 咧，就係一啲係一啲藥水嘅 trick 啦。跟住我已經有好多藥水，但我擺埋去啦。之後我攞球一啲藥水出嚟，即係呢度應該會有好多藥水啦。OK，係咪？跟住就諗，即係你就諗緊中毒藥水有咩咁好啊？之後我就咁做，轉咗個藥水，之後嚟我唔想要呢個，要呢個，轉咗個藥水，我想要呢個，唔係我想要呢個做呢個。唔係，等下先。係長，之後教你點做咧。之後你咧就長撳，你飲長撳嘅話咪會飲嘅。飲緊嘅時候就即刻撳，咪即刻就咁樣咯。唔好放呢個手指，唔好放，就係咁樣咯。之後我而家就可以變得勁快嗰時就。即係下一個 trick， 即係呢個講到最後先。之後咧攞咗呢啲嘢啦，之後我而家會攞一啲村民出嚟。村民呢次咧係你嘅死期啦，你嘅死期到達。之後咧，即係好搞笑，佢已經知道啦。
即係我一般打佢係咪褪到咁遠嘅？如果用呢本書又褪後2話咧，佢就褪後得好快。之後咧，攞另外一個村民啦，之後咧我要打佢4咧，1、2、3，1、2就唔用嗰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下係咪？如果咧我用呢個加咗攻擊5嘅話，去打佢1下、2下、3下死，就咁樣。即係下一個咧就會揭露點解我唔之後咧呢度，即係呢度有好多嘢啦，係啦，之後我將呢啲嘢收埋入去啦，一啲廢嘢啊，之後咧我攞咗好多嘢試下啦，諗到，首先如果我哋想做呢個 trick 咧，就要咁做。即係我哋有好多個經驗力啦，而家我掉晒先。OK， 掉晒啦。之後咧，我攞咗好多個啦。呢度有羊、豬、馬、兔仔。兔仔要大啲，豬亦都要大嘅。之後咧，如果你將呢個 name tag 改名嘅話咧，之後例如我想改呢個，即係第一個，如果想做羊嘅話，你就咁樣做 ，jab 即係 underscore，OK， 跟住 done， 攞咗個牌之後咧，揾個羊啦，豬個羊喺度啦，咁話咧。再咁樣點名咧，佢就變彩虹啦。彩虹羊。跟住下一個，但不過只係羊先可以用到啦。下一個咧就係叫做 Toast， 大街 TGOAST。點好名之後咧，就要殺咗個僵屍啦。講笑啫。之後咧就攞個兔仔出嚟，之後咧。就向佢點名，即係其實有一啲難嘅，我諗到啦。OK， 咁樣個咧就叫佢名咧，佢個兔仔嘅樣咧就會變咗一拍黑色啦。之後咧點解會有呢個兔仔會出現咧？就係唔係憑空想出嚟，真係有呢個兔仔嘅。之後咧，你應該知道邊個 Jab 啦，即係就係個 creator 嘅其中一個。之後咧就 Not 嘅好朋友亦都幫佢 Minecraft 好多啦。之後咧佢個女朋友咧有隻養咗隻兔仔啦。我諗做咩啦？偏偏打爛所有嘢。OK， 而家仲好。之後咧下一個去到馬，其實呢個咩動物做都得嘅，呢個咩動物做都得嘅。呢個馬咧就叫做 Dinner Bone， 記住個 D 一定要大階，個 D 一定要大階 ，OK？ D 一定要大階。即係整咗之後咧，就揾個馬啦，揾咩動物都得啦。即係就叫個馬，佢就係對轉啦。加上如果你騎上去嘅話咧，你就都會對轉。呢個豬之後咧，另外一個就係叫做呢個 worm 咧，就我想用隻豬啦，跟住將 worm 咧就做到啦。即係最後一個係咩咧？其實咧個 trick 已經做咗啦，噔！你睇我個樣喎，亦都係我終於識點畫 skin 啦。我畫咗自己 skin，
我對轉咗啊！即係你話，哈，有咁勁，有咩咁勁啊？你只係將個 skin 對轉咗咧，錯！我真係直情對轉咗啊！我真係直情對轉咗，你睇下，我對轉咗㗎。你睇下，我攻擊係對轉嘅。如果攻擊喺呢度係攻擊，之後行路咧，我呢度分開咗，個頭冇分開啊！你睇下，好奇怪咧。之後咧就呢個比較麻煩，所以我最後做。之後我呢個名係咪寫咗 Dinnerbone 嘅？係咪寫咗 Dinnerbone？中意 Dinner。如果你寫咗呢個名位，你喺你 Minecraft 寫咗呢個名之後咧，佢入翻去嘅話都會你個身體就係對轉咗啦。可惜 server 做唔到。之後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 Guam。即係 Anna 都試過啦，係咪？都係之後咧，佢會做咩咧？佢都做同一樣嘢嘅，都係會做同一樣嘢嘅。即係呢個就係我點解唔 show 我個樣咯？咁你咪知道咗咯。呢個就係我個 skin 啦。你 Anna 已經見到我個 skin 啦。你一跪低，我跪低係咁跪低，好搞笑。因為希望你中意呢個 video 啦，加個 like 啦 ，and bye。